TK393 26,888 26,888 TK393 26,888啱嘅，你就直接打關鍵字。如果你話覺得貴嘅 ，OK 冇問題，我哋唔買，因為呢個價呢，今晚自己係深思熟慮考慮過，呢個價唔會買得到，所以我先俾你呢個價。黃匪啊，仲有高冰，但凡話買得到嘅 ，OK， 咁你可以去人哋度買。如果你覺得呢個價抵嘅，咁我直接打呢個係吊嘴 18K 重金鑲嵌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仲有18K 真鑽石，係 18K 真鑽石，真鑽石鑲嵌，係啊，淨係呢粒嘢都幾千蚊，唔平㗎。綠色嗰粒嘢都要幾千蚊，呢啲冇可能平。你唔好以為呢粒係平嘢，呢一粒係帝王綠啊！幫你做 OK， 恭喜晒我哋嘅 GIX， 哇！你真係識貨，去揾我哋嘅小幫手俾錢，呢個價唔上點解價。人咁衰嘅？做咩啊？我話我頭先講個靚嗰啲咧，佢就執嗰啲出嚟。係啊，你自己話嗰盤入邊靚啊嘛，執我頭先就係話一個靚咯。啦。今晚多嘅就唔俾幾件咯，當寵下我哋啲優粉咯。我哋嗱自己我都唔俾錢啦講咩成本幾我哋唔會錢啊，出上架㗎邊買幾錢啊之類啲咁冇嘅嘢啦講啦，唔講啦。識貨你就買啦。仲要唔要？仲要唔要？要嘅話我就繼續攞多幾件俾你哋睇，你哋睇啱我先比價。如果冇啱段家玉，冇啱嘅話就唔比價。頭先朋友仔話想要段家玉，有個姐姐話想睇段家玉啊。段家玉，稍等。我可唔可以帶住呢粒嘢先啊？可以啊，你咪帶咯。放低，再更定啲嘅。佢又唔賣俾我啦，咪自己帶下先咯。更貴啲咁。其實我真係想要粒黃翡啊，我真係冇黃翡翠，我自己都好想似你哋咁樣要黃翡翠，帶個玉如意先。等等下，呢間嚟個段家玉。可以知黃綠福瓜嗰件幾錢？邊件啊？可唔可以要黃綠福瓜？你經度俾我哋嗰個，我之後同你講，因為我晏晝如果我晏晝嗰盤嘢咧，即係7點幾嗰盤咧，啱直播間。嗰啲直播間咧唔會講噶啦，你 inbox 俾我哋，係啦，你 cap 低張相去 inbox，哇！唔講啦，唔講係咪等又咩？你 inbox 俾我，因為嗰個係另外一個 level 嚟。人紅是非多啊，唔講啦。哇！子琪，怎靚啊，勁啊！好仲要乜嘢啊？嚟，邊個話要段家玉？段家玉嗰個朋友仔，段家玉，喂，死啦！我唔記得邊隻撈邊隻添。段家玉。不過呢條阿 May 好話嗰粒嘢起碼45000起跳啊，45000啊嗰粒，我哋唔講啦，你自己明就得噶啦，你自己明。哇！我呢粒都係黃翡翠，等我帶起晒先，旺財先。哇！其實我個心口帶黃翡翠都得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 inbox 俾我哋。你對呢樣覺得。好，嚟，邊個話想睇段家玉？段家玉個朋友仔，好難，哇！一件都難求啊！高冰段家玉嘅平安扣，靚啊！天然緬甸 A 貨翡翠，緬甸翡翠天然 A 貨，你永遠知道段家玉唔打燈，佢係藍花，係打燈佢係爆綠色，然之後呢個係段家玉嘅特徵嚟。係啊，段家玉再卡埋個尺寸俾你哋睇，段家玉係好難有㗎。卡29，然之後厚度係闊5.8嘅厚度，呢個係卡5.8仲係嘅平安厚度，球高冰啊呢個係真正嘅高冰段家玉。要傾嘅姐姐，你直接話俾我知，你話你想傾好靚係嘛？呢優姐好大個黃翡玉如意，係啊，個黃翡玉係啊，係咯喎，中意嘅我哋又傾。今日得呢一粒段家玉㗎咋，今日冇其他段家玉啊，因為之前段家玉嘅手串已經俾你哋買咗啦，已經冇咗啦。已經冇段家玉手串啦，得翻段家玉嘅吊嘴，段家玉吊咗一隻難求，一隻難求。我想去洗手間，但係你驚唔驚我跌咗落廁所？唔怕㗎，唔怕㗎。嚟佢殺咗我。傾唔傾？或者話你哋想睇，仲想睇啲咩？望下。
仲想望啲乜嘢？喂，一係咁啊，攞兩件出嚟，成本價同你哋玩下好唔好啊？攞紫色啊！佢哋會想要紫色。好唔好啊？攞兩件出嚟成本價同你哋玩下好唔好？好嘅第一，都係得一件㗎咋，成本價咯，因為我知你哋唔捨得打嗰啲咩嘢，唔捨得打，攞兩件出嚟成本價，唔係放住喺度啊？我放喺度得，係嘛？靚係嘛？O 唔 OK？OK 嘅第一，攞兩件出嚟成本價同大家玩啊，玩玩啫。哦，但係都唔係平嘢嚟㗎，都係靚嘢嚟㗎。唔靚嘅今晚都唔玩啊！今晚只玩靚嘢，玩啲平時見唔到嘅嘢，哪怕你哋平時睇子琪直播都唔賣嘅翡翠，好唔好？嚟，我條布呢？唔係呢笪，係嗰笪。哇！嚟啦！呢個係藍紙18K 雙嵌嘅藍紙，睇啦喎，嚟啦喎！哇！唔好問，我唔問你哋中唔中意，唔中意嘅打個唔中意。我唔問中唔中意，唔中意嘅打唔中意，中唔中意已經唔重要啦。想睇黃玉冰總平安球有，但係嗰啲雙嵌級別嘅高品質嘅雙嵌級別嘅，攞條啲鏈